本人離開座位，落車時請按要求帶領嘅防護裙扶好，多謝乘客承擔。一生只愛白雲如青山，趁春一吹流去，兩岸桃花贈相望，低聲問這花方歸誰？輕舟溪裏獨行過，散心此身入迷途裏，願望人家散幾處，匆匆上。人工島過咗之後，我哋係有啲咩活動呢？咁嗱，我哋呢個團呢，就包括呢有3個叫做話去嘅景點喺澳門嘅。咁啊有一個呢，就係去買手信嘅地方。咁咧就因為點解我哋呢個團咁平咧？就係呢間買手信。哦，原來呢度嘅，我哋原先下都冇錯全因身邊的你將溫暖贈這普通人，曾經孤僻的我今溫暖，學會愛他人，知即將要分別，暗暗把你藏在心，亦知儘管會傷感。第3組準備，黃西嘅，好靚啊！陳歐豪，可以快嚟。哦，我又唔知點解發現到喎。我既然只看见你懂我，我多希望你都希望接近你。你在想什么？你就是你不想。先留翻喺度，我哋喺呢度等，好嘛？喺呢個住路喺公園等，好嘛？咁大家嘢都講大講到呢度。
望住。咁大家最搭嗰個扶手電梯落嚟就係賭場噶啦。上次去過嗰個千古城咧，就相當好玩，相當好玩。咁啊，相當好玩咧就平。咁但係我哋上次去嗰一間咧就係360，係咪360星日啊？星海啊，星海啊！但係咧，佢星日咧佢就唔做啦而家，因為點解佢唔做咧？個理由梗係有嘅，佢就冇咗嗰個贊助嗰個入場券，咁呢個入場券就好貴嘅，238蚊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去過一次都算執到㗎啦。嗱，咁咧就佢唔做咪代表大家唔做，但係咧我咧自己心目中個人嚟講咧，就上次去嘅時間太少啦，就玩唔晒。即係佢等於我哋香港一個海洋公園，等於我哋一個好大型嘅娛樂場。好
大嘅，你冇辦法一日可以玩到，同埋我哋又陌生嘅，咁啊去完咗又去又佢。晨早空氣清新開朗，陽光溫暖帶來無限美。陽光碧海半圓絕夕陽，長空壯闊，清風吹千里。OK。OK。OK。處有花開景秀，最愛那港邊隨流。他認出眼，強佔風浪，言語世裏作鬧。處有一聲。最初留在根基，你的最後小看美麗得笑，我見到我不必相離，你比朝陽遠比星月明，令我痴醉。那一天為你真正回顧左右，聽你哋講一聲。嚟臨之前之日咧，完滿嘅1點鐘，咁喺度咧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咁啊希望